有五個啦，一喺呢度。Hello，一係邊個？一就我哋要抽獎啊！我哋唔知邊個一啊，可以解答下一係邊個？解答下一係邊個？Hello，一係咪？等我估下先，係咪波哥啊？一細聲啲，係。Hello，熊仔，Hello，好啦，我哋有5個人喺度啊，即係我哋出席率係超過一半啊。好，Hello，大家好，咁啊，今日咧。係，我哋有11個人，我哋已經有5個人在場啦，太好啦！咁咧，我哋今次咧係我哋2026年第一屆嘅馬拉松4.0嘅嘉許禮啊！咁好開心啦，見到大家啦，見到大家係好積極 po 相喎，真係好嘉許大家咁樣。你知唔知 po 相磅重再加記錄你嘅飲食咧？呢個已經可以有3張抽獎券。係一日有3張抽獎券，咁你10日就已經有30張，咁所以咧，同埋咧，我哋人數越多嘅話咧，我哋嗰個獎金獎品係越豐富，同埋咧，大家係唔使攞一分一毫出嚟，咁但係咧，我哋自己教練咧去撥一筆錢去同大家去做一個同大家做一個嘉許禮。咁今日咧就事不宜遲啦，咁我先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叫 Gavin 啦，咁我係一位營養顧問啦，亦都係同大家一齊去玩呢一個馬拉松4.0嘅。非常之開心係見到大家同大家一齊並肩作戰啦。咁呢個係我嘅效果。見唔見到？係啦，咦，喺我前面係啦。咁我本身咧係一個大肥佬嚟噶，你睇下我嘅肚腩啦。咁我嗰陣時咧嘅內臟脂肪咧係9度啊。喺7年前啦，好高興喺條街度識到我嘅介紹人啦。佢就喺街度派咗張傳單俾我，就咁咧3個月咧跟住佢嘅方法就減咗16磅嘅純脂肪，同埋咧我嗰陣時超嚴重嘅鼻敏感同埋腸胃敏感咧，每一日都要帶定幾包紙巾，然之後每日都臨時臨急臨忙就會開始肚痛啦。所以咧3個月咧已經可以好好咁樣改善我鼻敏感、腸敏感同埋體重問題，所以咧超級有效果嘅情況之下咧，咁就去嘗試去發展呢個事業啦，咁就嚟到依家第7年啦，同大家去玩緊呢一個嘅馬拉松嘅時候，亦都係非常之開心嘅，因為咧見到有越嚟越多人啦，透過呢個產品都有一個好好嘅效果，咁我自己都好有滿足感。去到3個月後咧，我就已經咁當然呢個唔係3個月後嘅相嚟嘅，3個月咧就減咗16磅，然之後咧發覺誒減完之後咧可以增翻啲肌喎，原來有營養補充嘅底下咧，你再去做運動咧，你嘅線條係好容易就出到嚟㗎啦。你見到啦，話有腹肌啦，有胸肌啦咁樣。依家咧再更進一步啦，嚟緊呢一年有新嘅目標啦，就係有更加健碩嘅身材同埋有更加好嘅健康啦。希望大家咧亦都係循住呢一個目標去進發嘅。咁咧誒講完我嘅 case 啦，今日咧我就會講下，因為好多人咧都問啊，新一屆嘅馬拉松究竟係玩乜嘢嘅咧？有啲咩新咗咧？咁樣其實所有嘢都改變晒嚇。包括有抽獎啦，我哋有積分嘅系統啦，同埋咧我哋亦都係新增咗一個報榜系統啊。我哋好犀利啊！我哋整咗一個網頁咧，去幫大家有啲朋友仔咧覺得之前咧用 Telegram 可能比較繁複，咁我哋已經簡化咗，你直接喺一個網站上面登記你嘅資料咧，簡單你嘅名啊咁樣，你就已經可以報到榜啦。好，咁咧下一張係啦，呢個我嚟嘅。好，咁咧。我哋先講遊戲規則先，係啦。其實我哋每一圈咧，我哋叫馬拉松啦，其實叫馬拉松式嘅遊戲，係啦。我哋就10日為之一圈嘅一個循環。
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唞5日啦。咁我哋就逢1號同15號咧就開始嘅。咁所以咧嚟緊咧就係聽日就已經係第一日啦。咁所以咧已經陸陸續續咧我哋嘅學員咧已經去咗買準備我哋嘅食材啦，我哋嘅產品㗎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嘅基本嘅門檻咧係3件產品，我哋叫慢跑，係啦。咁最基本係咩咧？Shake Shake 啦、蘆薈汁啦、NRG 啦，或者係 Shake Shake 啦、膠原蛋白粉啦，再加蘆薈汁咁樣，為之3件產品。咁如果想效果快啲咧，可以選擇100分以上嘅，我哋叫做慢跑快跑模式，係啦。咁你再參加下一屆嘅時候，你繼續用100分或者250分以上嘅產品咧，我哋就會有另外額外嘅積分送俾大家。咁另外咧，我哋就會係9個人一組嘅，係啦。咁暫時我哋依家咧係群組有11個人啦，我哋未去到有2組，咁所以咧我哋都會係 group 埋喺一個大群上面。咁我哋會有組長同埋副隊長陪大家玩嘅。咁今一屆咧就唔係我做組長同副隊長啦，咁我負責去同大家去解釋呢個遊戲嘅啫。咁今屆咧我哋係阿 Jess 係做我哋嘅隊長嘅。咁副隊長咧就會Joey 曾係隊長，咁啊 JS 咧就係副隊長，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亦都有大家係入晒咗喺我哋呢個叫任務區嘅 WhatsApp 群組噶啦。咁我哋咧就會喺雙數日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啲挑戰，咁啊做咗啲挑戰咧就有額外嘅積分啦嚇咁樣。咁積分可以用嚟做咩咧？積分可以用嚟換獎金嘅，係啦。同埋咧可以有抽獎更加多嘅機會啦。好，咁啊，獲取抽獎券嘅方式係啊，呢個係中獎嘅關鍵。咁就係咧，每日報榜啦，上傳你體重，你 upload 你嘅體重嘅數字咧上去網站嗰度就得㗎啦。咁啊，影低2次嘅奶昔啦，係啦，然之後咧報數啦，就可以攞到3張抽獎券啦。咁即係話10日加埋咧就係30張。咁譬如我哋雙數日，每一次雙數日你完成挑戰咧，咁每2日一次嘅一啲任務咧，譬如可能叫你可能分享下同屋企人分享下健康餐啊咁樣，咁就會有一個抽獎嘅券。OK，咁另外咧最慳水慳力攞到抽獎券嘅咧，就係有介紹朋友仔同我哋一齊玩呢個咁好玩嘅遊戲。就係咧，當你介紹家人同埋朋友參加，而且佢係以一個慢跑嘅方式，即係我哋嘅3件產品以上咧，咁你已經有一個100蚊嘅產品抵用券啦。你諗下，如果你介紹9個朋友仔，咁你就有900蚊。係啦，就係咁簡單嘅一個遊戲，係啦。好，咁呢啲產品亦都可以俾你去幫補下你平時食產品嘅錢咯。OK，係啦，非常之抵啊。OK，好，之後咧，我哋就會禮拜五，我哋完咗第10日之後嘅嗰個嘅有機會係禮拜五啦。咁睇下我哋籌委會嗰度我哋定嘅日子啦。咁啊，夜晚9點，咁我哋就會係線上嘅朋友仔就公布我哋嘅減重冠軍。咁啊今日係禮拜三，係啦。係，因為仲有2日開始啊，咁我哋就會係今日做頒獎禮，咁啊，淨係在線嘅人咧，先有機會抽中獎㗎吓，OK，咁啊，聽完畢業禮之後咧，咁你可以係成為我哋嘅優惠客戶啦，咁將來我哋買產品嘅時候會有更加好、更加大嘅優惠嘅。咁之後咧，係啦，另外咧就係攞積分嘅條件啦。積分咧，我哋叫續跑，續跑即係話咧，你譬如今次係第一屆啦，咁下一屆你繼續用100分去買100分嘅產品，你就有多1分嘅積分，係啦。咁有150分嘅話就攞到2分嘅積分，250分就攞到4分嘅積分。OK。咁所以咧，呢啲積分咧，亦都係可以用嚟換獎金嘅。咁啊，然之後咧，每完成一圈咧，就會有1分嘅積分，係啦。咁啊，轉介紹一位嘅參加馬拉松嘅話咧，就會有15分嘅積分，係啦。咁啊，講緊係要用慢跑去計算啊，咁啊，即係60分。
咁啊，邀請新朋友參加我哋好似今日嘅研討會啦，我哋叫做分享會同埋嘉許禮啦，亦都係可以攞到2分嘅積分嘅。咁啊，參加我哋指定嘅活動啦，就可以攞到1分嘅積分。好，咁啊，清楚我哋嘅遊戲規則同埋一啲嘅積分嘅條件啦。咁啊，大家其實係一個好可以有機會攞到好多嘅獎金獎品嘅機會啊，係啦。咁啊，呢個係一個好刺激，我覺得好刺激嘅一個遊戲嚟嘅。好，之後下一張，咁然之後咧，抽獎條件係啦。咁啊，頭先呢度都講咗啦嚇，係啦。咁啊，呢度都講咗任務啊，每次完成任務就可以有額外積分抽獎券。咁啊，最緊要咧就係你最優惠，我覺得帶人參加係啦，有一個100蚊產品抵用券，呢個係我自己好吸睛嘅地方嚟嘅。好，之後咧，如果你成為優惠客戶嘅話，亦都有一個折扣啦，係啦。咁甚至咧，你譬如開始你有介紹咗唔同嘅朋友仔過嚟去參加呢個馬拉松咯喎，咁你亦都喺呢度開始有少少嘅獎金獎勵啦，甚至有唔多唔少有啲收入嘅時候咧，你可以咧去嘗試去做下我哋嘅副隊長。係啦，咁啊透過咧即係其實我都係兼職咁樣，我係本身係一個運動復康嘅教練嚟嘅，我係兼職做康寶萊，同埋咧係將呢個產品咧帶俾身邊嘅朋友仔，亦都同大家一齊去玩啦。係啊，我覺得減肥係一個好好嘅事業啦，係啊，又開心，然之後又可以令到自己身體更加健康。咁啊，另外咧就又可以喺呢度學下點樣去做一門事業啦。好，咁啊，喺呢一個講呢個積分之前咧，咁我想介紹下我哋呢一個我哋呢一組嘅一個組長啊，非常之德高望重，亦都係幫咗好多人去健康，超過1000位嘅朋友仔去改善健康，係啦，所以咧大家喺呢一個群組其實係好幸福嘅，因為咧。出面咧好知唔知搞一個咁樣嘅 program 咧？係如果以1年嚟計係以萬計嘅，以10000去計嘅，攞呢啲 program 同大家一齊陪跑一齊減肥。但係我哋選擇免費去同大家去搞呢個遊戲，亦都要。所以咧，2026年有一個新嘅開始，有一個新嘅目標。咁啊，我哋亦都係好亦都好誠懇咁樣去邀請呢一位咁犀利嘅教練，幫到咁多朋友仔去改善健康啦。係啦，咁啊，我哋有請Joey 係啦，咁啊，我開Joey 嘅靜音先，係啦，解除咗你嘅靜音先。好，開唔開到？係咪啊？Hello，大家好。喂，咁醒嘅 Gavin Sir，多謝 Gavin Sir 介紹我出場啦。係啦，咁咧我係 Joey 啦。咁啱啱琴日其實原來我食咗產品有11、2年嘅啦，總共我琴日先至再睇翻究竟我幾時入會嘅。原來我都好耐之前啦。咁我講翻啦，咁我未用產品之前咧，就係下邊好肥嘅產後嘅再下邊嗰張相啦。其實我本身都係。本身我唔係肥嘅，我係90幾磅嘅啫，都係細細粒90幾磅。咁但係我身體好差咯，咁啊經常肚屙啊、腸胃敏感啊、胃抽筋、腸抽筋，同埋都係好嚴重嘅鼻敏感問題嘅。咁啊成日都要入醫院，同埋成日都要經常都要睇醫生嘅。咁就由中學開始已經係咁噶啦。咁到出嚟做嘢都係咁樣啦。咁諗住就睇醫生就算噶啦，咁其實一直個心咧都想揾啲有營養嘅即係有營養嘅嘢食，咁但係一直都遇唔到喎，咁直至就遇到康寶萊啦，咁就因為當時我唔係減肥噶嘛，咁係因為我身邊有個人咧係減肥嘅，咁變咗咧，咁其實我哋係認識俱樂部啊，唔知你哋知唔知道？即係咧咁係坐低用餐啊，咁可以食一個午餐啊，或者食一個早餐嘅地方。咁當時咧我就係食一個午餐咯，咁就食咗好短時間啫，已經好快改善咗我腸胃敏感、肚屙、經常性傷風感冒嘅問題啦，咁樣咯。咁其實當時都冇諗過做嘅，係啦。咁你食下之後，自己身體改變咗咯喎。
跟住就咁自己食得好咗，咁當然就要即係俾屋企人用啦。咁屋企人用完之後咧，有個效果又好好喎。咁啊，糖尿問題咧都本身都要食藥嘅。咁跟住用咗呢個湯姆拿產品之後咧，連藥都唔使食。咁啊，發覺咦又幾好喎，呢個營養產品。咁就不如試下兼職咯嚇當時。咁跟住係啦，因為時間關係結婚啦、生小朋友啦，咁因為做一個家庭主婦咧，其實真係要好多時間噶嘛。咁當時嘅我又會想兼顧屋企之餘，又想有自己嘅事業喎。咁就係一路湊住小朋友，咁啊一路即係開咗間俱樂部咁樣去做。呢個營運模式啦，係啊，經營呢個項目來咯。咁當時我係會帶埋個仔翻工嘅，你見到咧，咁我成個懷孕過程咧，咁都有 keep 住用產品嘅。咁最終就真係生完之後咧，就用產品減咗10幾磅啦。係啦，咁跟住就餵到我小朋友出咗世之後咧，咁我就餵咗佢3年啦母乳，咁一直 keep 住用產品，咁就益住咁樣餵母乳咁樣，跟住就可以好迅速、好快咁啊減咗10幾磅啦。有冇嘢想問咧，Gavin Sir？好，哇，非常之好嘅分享啊！一個產後嘅媽咪竟然可以去到咁 fit 啊！依家同埋，我想問下咧，呢一個嘅遊戲啦，呢一個馬拉松啦，咁啊，我想問下有冇啲朋友仔你手上係做到一個好一個比較明顯嘅效果嘅客人嘅分享，我想聽一聽。即係你講係參加馬拉松？馬拉松或者係我哋減肥嘅program 啦，咁樣。哦，有啊有啊有啊，咁如果係嗱，因為我本身好得意，我嘅客人咧就我自己唔係減肥噶嘛，咁有個客人咧，最近有個客人咧係佢本身係好瘦嘅一位男士，一位60歲嘅男士啦，咁佢瘦到咧個內臟脂肪咧都係好低個位數字嘅，同埋係得10幾個%嘅脂肪率，咁就望落去唔係好精神咯。咁但係好多人都以為係參加馬拉松係減肥啦，咁但係其實佢經即係參加咗呢個叫做減重嘅班啦，咁跟住就係增肌咯，咁可以增埋脂肪咯，咁樣啦，即係成個人即刻精神晒咯。所以呢個 program 咧，其實就唔係話淨係 for 一啲減重啊、減肥嘅人嘅，其實亦都係歡迎啲想改善健康，甚至係增肌，甚至係塑形嘅朋友仔，係啦。只不過真係減肥嘅市場比較大，咁但係我哋亦都唔想因為淨係 focus 喺減肥，亦都忽略咗其他朋友仔嘅需要。其實其他朋友仔想改善健康、想增重增肌嘅朋友仔，亦都可以透過同樣係優質嘅營養，可以幫到我哋有一個好好嘅效果。所以瘦嘅朋友仔咧，其實更加要補充營養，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見到佢係因為吸收唔到營養，或者唔知邊度揾到一啲優質嘅營養嚟到我哋呢一度咧，我哋一餐嘅營養已經有齊晒46種嘅唔同嘅營養素，所以其實佢哋嘅增重增肌嘅效果其實係可以好明顯咯。好，thank you 我哋嘅 Joey 教練，thank you，thank you。我客氣。好，咁然之後咧，去到我哋嘅隊長，我哋就介紹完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到我哋嘅認識下我哋嘅副隊長。副隊長係其實亦都係做咗一個一段時間嘅教練嚟嘅，係啦。咁啊，亦都係我哋嘅 Joey 教練嘅一個嘅客人開始，然之後慢慢發展成為我哋嘅教練啦咁樣。咁我哋有請咧阿 Jess 同我哋去分享下。Hello，大家好。好，咁咧應該就呢度嘅人咧都識我噶啦。咁咧我咧就分享下我嘅過去嘅經歷先啦。咁我因為有冇我個 PowerPoint 啊？有冇我 PowerPoint？咁我因為荷爾蒙失調啦。等陣先啊，喺街可以入大廳，但係入嚟聽，因為我有個客人入緊嚟，等陣先可以。我覆佢先。好，咁咧我就係當初咧，就係因為我見
成面瘡瘡啦，咁就暴肥咗10磅啦。咁我都係有減重嘅需要啦。咁當時啊，但係本身我係唔肥嘅。咁就係因為遇到我嘅天使，就係頭先嗰位 Joey 珍。咁佢除咗幫咗成過千人改善健康咧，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啦。咁咧佢就係教識我用一個好簡單嘅營養早餐。我用咗5個月時間咧，就瘡瘡搞掂咗啦，便秘啦，停經啦，係啦。因為用咗產品20日就嚟翻 M 啦，但係我停經咗3個月啦，我仲以為真係絕經添啊！跟住睡眠質素啦，係啦，精神啦都改善晒啦。咁因為咁樣我就當時我係做緊3份兼職嘅，咁亦都咧見到佢哋即係喺間級度咧見到佢哋都有增加收入啦。咁我就好奇啦，就即係想嘗試學做健康教練。咁我教練咧當時咧係好新嘅，亦都帶住小朋友嘅。咁佢亦都好有心循循善誘咁樣去教導我點樣去做一個位教練啦。咁我而家咧亦都係一個伸展導師啦、筋膜放鬆導師啦、運動導師啦、兼職康好來啦咁樣啦。咁我亦都係即係有屋企要照顧啦。咁其實每個人都有好多身份嘅，咁即係有好多佢嘅責任啦，咁樣。咁而家一度做嘢就一度係啦，咁我營運我個生意啦。咁當時咧，其實我當初做康姆萊嘅時候咧，學做嘅時候咧，都已經出現好多奇難雜症㗎啦。咁一啲紅斑狼瘡啦，一啲嚴重濕疹啦、生蛇啦，係啦。勁肥嘅又有啦，要減20-30磅嘅又有啦，咁有啲好多係產後肥胖啊、媽咪啊等等，咁包括我媽咪啦，亦都係一個好嚴重嘅心臟病人啦，咁亦都透過產品咧，全部都搞掂晒。雖然當時要處理嘅時候咧係非常之困難嘅，但係咧因為新啊嘛咁但係產品嘅威力真係好有效，令到所有人都得到改善啦，包括我自己身邊嘅屋企人啦咁樣。咁就係因為咁咧，我對產品嘅信心就增加咗，咁亦都好有力咁樣去講我每一樣嘅產品，令到我咧唔覺意咁樣咧額外增加一啲兼職嘅收入，係啦，再而家就繼續發展落去咯。我已經用咗產品7年㗎啦，係啦，咁咧今次咧就係2026年啦，第一次嘅馬拉松咧就同大家一齊去行啦。咁其實咧過程中咧，都感受到大家都有啲唔係好習慣。咁其實咧，如果即係我自己有少少心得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就係如果你要有一個唔同嘅結果咧，其實你要突破你嘅慣性，先可以有一個唔同嘅結果咯。即係簡單啲就係，因為以往嘅一啲習慣啦，累積而成你今時今日嘅狀態。如果你係食康寶萊，好多時就係唔滿意自己而家嘅狀態，想得到改善啊嘛，係咪？咁食已經打破咗一個習慣㗎啦。咁如果喺飲食或者係生活上，你可以改變到即係慢慢去調整，唔好話一嚟就改變啦，慢慢循序漸進咁去調整翻。譬如飲水又可以多翻少少，夜晚又可以早啲瞓。揀嘢食之前，我哋都會有飲食次序教你點樣去選擇食物啦，或者智慧選擇食物啦等等。咁如果識得揀點樣去食，改變少少嘅習慣，已經可以令到之後嘅3個月、半年會有會有唔同嘅轉變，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效果咯。係啦，即係對自己健康上嘅對自己負責咯，我覺得係。同埋都係可以減少到好多醫療嘅開支啦，同埋社會嘅負擔啦。咁我哋作為教練咧，其實都會有好大嘅滿足感喺度嘅，同埋幫到你，我哋都好開心嘅，係啦咁樣。咁咧下一步係咁咧，就係我哋都要講下頭先講咗啦，我哋有好多嘉許啦，同埋有獎金啦。咁一陣咧，我而家都介紹一位朋友仔，佢其實喺以往嘅減肥班嗰度咧，已經減咗好多磅噶啦，亦都好成功噶啦。其實佢有好多大量嘅 tips 可以俾到大家嘅，超犀利呢個人。因為我咁耐以嚟咧，我都係同2個人減過50磅嘅啫，而係佢就係其中一個。係啦，咁呢位咧就係波哥，我哋有請波哥同我哋
分享下佢嘅減重經歷同埋效果。啊，Hi，聽唔聽到啊？喂，Sir，聽到啊，聽到啊，聽唔你可以講啊。聽到啊？係啊，分享啊。首先，我對產品最初咧都係一無所知嘅，咁另外就抱住一個嘗試嘅心態去食咯。但發覺到咧就係原來啲產品都幾好味嘅，咁就開始去食啦。咁一個星期之後咧就減咗2至3磅到啦。咁有幸咧就係參加咗個減挑班咧，咁你發覺咧，其餘嗰啲師兄師姐咧，佢哋好勁，每個星期咧翻到去咧都有成呢個減4磅，嗰個減5磅，跟住你就激發咗我誒，即係個奮鬥增強我嘅信心啦。咁我咪一路一路食咯。咁用咗8個月時間就減咗50磅，同埋9寸腰啦。咁最重要咧就係令到我啲三高咧冇，即係輕咗啦，唔係話冇咗，即係冇以前咁誇張啦。咁去到最近咧已經係正常翻晒，所有嘅嘢都 OK，連最皮膚嗰啲痕癢咧都冇咗啦。咁產品咧就由最初嘅4杯水一路食到而家咧，我都唔知食咗幾多水。即係好多嘅類產品咧，我都試過啦，佢哋有各嘅功效咯。咁梅之寶咧就係我最至愛嘅，因為佢係令到我咧困擾咗我右眼嘅一隻嘅衰蚊咧，成日跟住我轉左轉右。咁自從食咗之後咧，我發覺我個蚊咧唔見咗啦，即係個飛蚊症冇咗。咁我嘅灰甲咧又好咗喎，好神奇喎。咁令到我啲血管通得好靚咧，就係椰靈參。所以我對今次我嘅減肥嗰度咧，得益咧係非常非常之多咯。咁啊，好多謝康寶來，真係多謝，更加要多謝就係我嘅教練 Jess Wong 啦，佢嘅悉心教導啦，使到佢更加有信心去相信呢個產品嘅功效。咁樣係咁多啦，分享完啦，聽唔聽到啊？好，thank you，波哥嘅分享啊。咁我哋最後咧好快咁樣，我哋就去到我哋嘅抽獎環節啦。咁咧好。咁呢度咧，我已經嗱，我哋呢度可以出席到嘅人咧，先有抽獎噶吓。咁咧我唔知阿1號係邊個嚟嘅，我知道阿熊仔係熊仔啦，Joey 係 Joey 啦，波哥係波哥，阿 Jess 係 Jess，我唔知阿1係邊個。你有冇開咪話俾我知你係邊個咧？係啊，話你咧係唔好夠時間抽獎噶啦，係啦，因為我哋剩翻1分鐘咧，我哋就要 close 咗呢個 Zoom 噶啦。係佢係咁叫我 update 啊。係啦，upgrade 係啦，誒唔係喎，仲有9分鐘啊，太好啦！咁我呢度咧就寫低大家嘅名先，我真係好想知道阿1號係邊個啊？係啦，咁我哋咧首先睇下大家嘅抽獎券有幾多先，係啦，好，好，好。咁咧，我哋呢個直播咧，我哋都會係錄低嘅。雖然唔知錄得好唔好，好似淨係錄到我個樣，係其他人錄唔到大家嘅樣嘅，唔緊要啦。咁啊，第一次。好，咁咧，我哋呢度已經計咗啦。咁啊，嗱，你見到咧，阿 Jess 咧，其實係有95張抽獎券嘅。因為咧，點解咧？就係咧，佢介紹咗6個朋友仔，有6個朋友仔都係呢一個群組入邊噶。OK，咁所以咧有95張。咁係啦，所以因為佢係隊長，所以咧佢係唔計嘅，係啦。咁但係亦都同大家講，你介紹到朋友仔其實好有着數嘅。你又有錢，又有分，又有抽獎券，係啦，三贏，係啦。OK，所以咧你快啲介紹多啲朋友仔，係啦，投入啲一齊玩。OK 嚇，好。咁然之後咧隊長同副隊長係唔擺喺抽獎度噶嘛？OK，係啦，咁即係話我係可以噶嘛？OK，OK，好，咁啊大部分人都係，阿波哥係有18張噶，因為咧介紹咗阿熊仔過嚟，係啦，咁同埋咧阿波哥咧都好好啊，係超級積極去鋪嘢嘅，OK，係啦，咁啊其他朋友仔都最少有2張噶啦，因為你完成咗圈都有1張嘅，咁然之後係啦，總積分係1分，OK，好，咁我哋就可以抽獎啦。
好，咁啊 save 低大家個名先。有邊個喺度啊？睇下先，有6位喎。OK，阿紅1號係邊個啊？我真係好想知啊！我打唔到呢個名入去啦，咁樣。好，我哋淨係擺上線嘅朋友仔嘅啫，係啦，係啦。好，然之後咧，先擺阿紅仔啦，係啦，紅仔係有2張券嘅，係啊，紅仔加油啊，鋪多啲相啊，係啊。好，波哥有18張。好，之後咧就係仲有邊個啊？仲有我啊，係啊，Gavin 啊。1號係邊個啊？1號我照抽1號，我我啊照打係，Joey 啦。啦嘛，啊係，Joey Joey 啊，Lan，OK，Joey Lan 係有2張券嘅，OK，係啦，Joey 好大機會喎，係啦，因為有2個冇咗係隊長佢。同副隊長係唔計噶吓。好，我 delete 埋其他人嘅名先，係啦，入嚟有着數啊，OK，嗯好，咦，點解會咁啊？邊個位上線？係啦，快啲入埋嚟，係啦，等埋佢。唔知咪揾唔到個連，揾唔到個連結喺個群組入邊喎，快啲叫佢入嚟。好，入唔入到？冇就開始啦。咁我哋好俾大家睇下個抽獎先。係啦，阿波哥咧係佔大部分。呢個係抽獎，我就係啦。咁我撳咯喎，係啦。咁我哋有啲咩抽獎禮物咧？我哋真係我哋人數有限，咁我哋嘅獎金獎品咧都係非常之盡量俾到好大嘅優惠俾大家。咁我哋第一份禮物咧就係20蚊嘅呢個產品代用券。其實20蚊好好噶啦，OK。好啦，咁啊我哋咧。如果你喺下好好啊，次聯真絡嘅時候咧，你就直接可以同你嘅教練咧，我哋會將呢張優惠券俾你嘅教練，然之後你買貨嘅時候咧，你就同你嘅教練攞翻啦吓，係啦，佢會同你處理呢樣嘢嘅，OK，係啦，無論你買任何一件產品都係可以減到呢20蚊嘅，係啦，OK，大約係賺啦吓，OK，好，咁我撳咯喎，係啦。我梗係抽中我啦，想係咪先？大聲嗌下自己喺屋企嗌自己個名出嚟，係啦，係邊個咧？波波係邊個？波仔，我終於哇！抽獎運好勁喎，咁都敵過阿波哥勁啊！嚟啊！好，20蚊嘅抽獎券，係我20蚊嘅產品代用券已經係代入你嘅袋㗎啦。OK，咁啊，同你嘅教練去確認下呢一張券，你可以 cap 圖係啦，cap 呢張圖，依家係啦，然之後咧你又有證據同唔知去邊，教練去講翻啦。OK，好 cap 咗未？3、2、1，好 cap 完啦。OK。好，下一個啦，我哋有幾多份嘅見到我產品呃我咩？真係20蚊。下一份係全組人㗎啦。下一份就係全組人嘅，所有嘅，OK，好，明白。好，咁我哋咧就加埋其他朋友仔啦。咁啊，熊仔、波哥嘅其實份我都 Joey 有，連唔連埋隊長嗰啲㗎？唔連嘅，咁就每個人就有一個抽獎機會㗎啦，變咗，OK。好，一，全部計晒一，有一，好，咁仲有阿 Kimmy 啦。Kimmy、Ruby、Sandy，仲有邊個？嗯，冇啦嘛？好，暫時冇番薯係朱古力蛋糕，講咩？一陣間先睇埋喺度先答。好嚟啦。好，每個人係個比例係一樣㗎。好，仲有我嗰個Calvin 係啦。好，我哋仲有2分鐘咋，我要快啲，我要快啲打字啊。Elsa Calvin
仲有邊個？啱啱入嚟嘅，佢唔計啊，啱入嚟嗰個 Kimi 嚟㗎。 Kimi 嚟嘅。OK，好嚟啦，Kimi 都有得抽獎啦，我哋好係啦。咦，阿紅點解咁大格嘅？我睇下先。喂，睇打錯咗2號先。係啦，嗱，大家嘅格仔係一樣啊。好，預備3、2、1，撳。好，20蚊嘅產品代用券啊。係啦，睇下邊個手上啊？喺屋企嗌自己個名。係啦，又係我，又係做嘢。我，又係我，邊個？邊個？我啊！我哇，係我啊！OK，好開心啊！係有佢20蚊。啊！ OK，哇！我可以買蘆薈啫喱嘅。你知唔知呢個頭係用蘆薈啫喱 gel 啊？我成日買好多蘆薈啫喱。咁啊，我又可以去買蘆薈啫喱 gel 頭啦。OK，好。咁啊，今次嘅抽獎去到呢度啦。咁啊，積分咧，咁大家咧會喺我哋會抽獎，我哋會喺群組嗰度公佈啦，邊個係得獎啦。然之後積分嗰度咧，大家儲住，然之後咧係可以累積係攞到一啲嘅豐富嘅獎金嘅獎品咧。同埋最好咧最抵嘅方法就係介紹多啲朋友參加，介紹一個朋友仔參加60分就已經有100蚊啦，你9個就已經有900蚊。咁仲有咧仲有一個獎就係咧我哋嘅減重冠軍。OK，嗱，我哋減重冠軍咧，因為我哋人少少，我哋就得翻一個嘅名額啦。OK。咁咧我哋減重冠軍咧係Jazz 嘅，不過隊長係唔計噶嘛，係咪？咁我哋就會留俾我哋第二名嘅。第二名咧，我哋喺呢10日入邊咧係減重最高嘅朋友仔就係我哋嘅 Ruby 啦。OK，恭喜晒 Ruby。咁我哋咧 Ruby 咧係喺呢10日入邊咧減咗0.7公斤，咁接近1.5磅嘅體重啊。咁啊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成績。佢嘅教練就係 Jazz 啊。OK。咁 Jazz 咧就減咗1.5公斤，即係3磅幾㗎啦呢度，係啦，所以咧名師出高徒啊，OK，所以大家咧要好好咁樣去學習下點樣喺我哋呢個群組入邊攞到一個最大嘅價值，同埋咧又可以又攞到獎金獎品，你又減到重，咁一個雙贏嘅局面啦，OK。好，咁我哋今次嘅嘉許禮咧。